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紐約芝士蛋糕 New York Cheesecake。先睇睇今日嘅材料。咁而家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教大家整呢個紐約芝士蛋糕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將啲消化餅乾呢，就將佢搣碎佢先。咁如果有攪拌機呢，就可以攪碎佢啦，咁就快靚正啦。咁如果冇攪拌機嘅話呢，就可以好似我咁樣呢，用個杯嘅底部呢，就將佢壓碎啲餅乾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呢個熱溶咗嘅牛油啦。咁亦都可以將啲餅乾呢擺落個密實袋度啦，攞個木棍呢去碌碎佢都得嘅。咁跟住呢，就用叉呢將牛油同埋餅乾撈勻佢。咁跟住呢，就預備一個6寸嘅蛋糕模啦。咁跟住呢，就用少少嘅牛油呢搽一搽蛋糕模裏面嘅邊位啦。而搽牛油嘅原因呢，就係方便牛油只可以緊貼邊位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壓碎咗嘅餅乾碎呢倒落去呢個蛋糕模裏面。咁跟住呢，就用匙羹呢將佢壓實佢同埋壓平佢。我今次嘅餅底呢，就會做一個企身啲嘅。咁餅底整好之後呢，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忌廉芝士。然後再加入砂糖，跟住呢，就用刮刀將佢攪勻佢，搞到佢完全混合同埋幼滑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酸忌廉，然後再用刮刀將佢哋攪勻佢，咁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呢個淡忌廉，然後用刮刀將佢哋攪勻佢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加入雲呢拿香油，然後呢，就加入雞蛋。咁雞蛋呢，就會分2次落啦。咁第一次呢，就先倒入一半，先攪勻佢先。
咁搞到完全混合之後呢，就可以倒埋剩餘嗰一半嘅雞蛋。咁然後呢，再用刮刀將佢攪勻佢，搞到佢完全混合就 OK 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加入粟粉，咁啊預備一個格西啦，咁啊將啲粟粉呢，就倒落格西裏面，過一過格西，就隔走啲粉粒。然後再用刮刀將你攪勻佢，搞到佢完全冇粉粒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芝士漿整好之後呢，就可以倒落個蛋糕模裏面。咁最後呢，就可以拎去焗爐焗噶啦。咁呢個芝士蛋糕呢，焗完之後呢，最好呢就雪一晚先好食佢啦。咁我呢個芝士蛋糕呢，就已經雪咗一晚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可以甩模啦。咁今日分享呢個紐約芝士蛋糕 New York Cheesecake 呢，就已經整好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